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鮮茄蝦湯意咩啊？意粉啦，梗係好簡單嘅一個湯底，做完之後可以放落雪櫃 keep 住，然後你用嚟淥意粉又好，淥即食麵又好，淥呢個通粉又好，正！即刻開始啦！第一樣搞啲蝦先，嗱呢一個咧就喺街市買嘅，咁啊就海蝦啦嚇。處理海鮮咧，而家近來驚驚地，戴翻個手套先，費事又吉親又成啦，安全少少啦。好，攞多另外一個兜嚟裝嘢。嗱，我哋咧呢一個蝦湯咧，其實咧我哋最後咧就會放落一個攪拌機度攪嘅。咁啊攪咗之後咧，咁個味道就好濃郁噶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首先咧，就將嗰個蝦頭咧切咗出嚟先，跟住咧有一樣嘢咧，我哋係唔需要嘅，就係嗰啲咧蝦膏啦。嗱，點解我哋唔要咧？就係因為我哋要攪爛呢一個湯啦。嗱，其實咧佢啲蝦膏好多人覺得話，哇個味道好濃啊，係咁，但係會唔會話真係好影響到嗰個湯嘅味咧？唔係嘅，但係咧蝦嗰啲譬如話腸啊、剩啊，都係喺呢一個部分。咁於是乎咧，如果我哋用埋呢個嚟去煮嗰個湯嘅話咧，咁嗰個湯咧出嚟係會有少少澀澀苦苦嘅，咁所以我哋呢一次個步驟就有少少唔同啦。好，然後我哋就搣啲殼咯。嗱，所有嘅殼咧，我哋都係會留翻嘅，剩翻個尾啦。好，跟住嗱，我哋蝦腸攞刀仔，哇呢隻都好肥美㗎蝦，但係我哋係唔要嘅。好，咁樣咧就一隻啦，仲有咁多。我哋慢慢整啦。好啦，搞掂啦。呢度係啲殼啦、肉啦，跟住咧依兜嘢梗係唔要啦。嗱，呢度啲蝦咧，可能你搣嗰陣時咧會沾到少少腸啊、污糟嘢，咁我哋咧用清水沖一沖佢先。好啦，清洗乾淨啦。嗱，我哋當然咧，如果整碗意粉湯、意粉食嘅，唔會用晒啲蝦啦。剩翻嗰啲蝦點咧？咁樣 up to 你啦。炒蛋啊，就咁再烚嚟食啊，再整多次啊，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咧，最緊要咧，我哋呢一個擎乾水之後咧，如果你唔係用嘅話，放落保鮮袋，擺落冰格度 ，OK？ 咁我哋繼續啦噃。咁啊，梗係切下啲新鮮番茄啦。咁啊，刀仔喺個頂度撳住個中心，然後係咁轉一轉，咁個心就會出嚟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佢切開咯，盡量咧就唔好切得太大嚿啦，因為咧我哋要放落呢一個攪拌機度，所以咧細嚿啲嚇，又唔使太細粒，因為太細粒咧，你啲水就會走晒㗎。又假如你又真係切到成個砧板都係水嘅話，可以點咧？揾個呢啲咁樣嘅豆腐刀，或者咧係嗰啲做餅嗰啲膠刮啊，刮翻啲汁上去，咁就 OK 噶啦。跟住切洋葱定唔要啦？跟住我哋咧將佢切條 OK 噶啦。抄鬆啲洋葱，等佢唔好黐埋啊！煮嗰陣時，好，洋葱切完到西芹啦。嗱，平時咧我哋用西芹煮湯咧，我會叫大家咧就係刨咗個皮嘅，因為咧嗰啲纖維好韌嘅。有陣時你煮羅宋湯咧，尤其咁嗰啲西芹咧，如果你唔刨咗個皮咧，咬落去嗰陣時，取你好中意啦。咁你咬落去嗰陣時咧就哇，仍然一嚿咁又麻麻地嘅。OK， 咁但係今次咧，我哋放落個攪拌機度咧，咁我哋就唔需要理佢有冇皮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個 size 咧反而咧又要留意下嘅。咁我哋將佢切開一半啦，跟住切細粒。好，跟住最後我哋咧將少少蒜頭搣咗皮啦，然後我哋輕輕咧拍爛佢，連埋個番茄，哇！啲顏色幾靚啊！咁啊搞掂噶咯喎！你最辛苦嘅過程咧經已過去啦，就係啲切切剁剁嘅嘢。而家咧我哋就埋爐度煮，咁跟住咧你就會覺得個味道令到我覺得我頭先切嘢好值得啊！嚟啦！揾咗個兜用嚟煮湯嘅，跟住咧我哋就燒熱佢，開埋個抽氣扇，落啲油啦，跟住蝦殼蝦頭喺度啦，咁我哋咧就用一個中大火咧去煮一煮佢嘅。好啦，跟住咧我會加一樣嘢，我覺得香啲嘅就係乾邑啦。嗱，呢個咧你係唔需要加嘅，但係咧我覺得有少少呢一個龍蝦湯嘅味道咧係好啲嘅。嚟啦噃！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放我哋嘅洋葱落去咯噃。嗱，而家咧我就會有嗰啲洋葱咧煮一陣先，咁啊等佢咧煮到腍啦，有少少啡色啦，跟住我哋先再落其他材料嘅。
好啦，煮咗大概5分鐘之後咧，咁見到啲洋葱咧都少少啡色，又腍身晒啦已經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會開少少個位啦，落啲咁多油啦，跟住咧就爆我哋嘅西芹啦。好，然後咧轉頭，跟住個湯要啲色嘅，於是乎咧我哋要放個茄膏落去啦，跟住我哋嘅番茄啦，少少冰糖調一調味啦，當然咧少啲鹽啦，同埋黑胡椒嘅，跟住加水，跟住冚蓋留條啦，煮滾咗之後咧，再用細火煮佢20分鐘 ，OK？ 咁咧個湯咧就 ready 噶啦。好啦，20分鐘過咗咯喎，打開嚟望望先，哇，好香啊！熄火，跟住咧就揾個攪拌機啦。咁啊，我哋將嗰個湯咧就放落去嗰個攪拌機個兜度先。最好咧就係分開嚟做嘅。好，攪拌機就喺度啦。跟住我哋咧放好佢，當然要冚蓋啦。咁但係咧有一樣嘢你要留意嘅就係我哋咧而家嗰個湯係好熱嘅。咁啊，如果你咁樣去搞嘅話，冚實晒嘅話咧，個湯係會爆㗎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要留翻個窿喺度啦。如果你個攪拌機係冇呢個窿嘅話咧，咁咧你就最好開少少個蓋，留少少位出嚟。OK， 嗱我哋咧咁樣遮一遮佢就 OK 啦。好，攪佢先。好啦，攪完之後，好攞出嚟先，呢個拎走佢。哇，好香啊！跟住揾一個大兜，有一個筲箕隔咗啲渣佢先。如果你想漏得好啲嘅話咧，你可以揾個羹喺嗰個筲箕嗰度咧，慢慢咁樣刮一刮佢，幫助佢快啲過咗篩先，慢慢得噶啦，唔好太大力㗎。呢個步驟咧係需要少少耐性嘅，因為咧喺呢一堆嘢入邊咧，其實有好多液體喺度嘅。到最後咧，你可以用個羹咧壓一壓，等嗰啲液體咧再擠出嚟多啲嘅。其實如果你想攞到盡嘅話咧，我哋揾一塊嗰啲咁樣嘅 cheesecloth 包住個筲箕，等佢咧跌到咁上下之後咧，包實佢，然後揸啲汁出嚟，咁咧仲誇張。OK， 咁啊 up to 你啦。OK， 揸到咁上下咧，呢啲咧我哋就唔要抌咗佢，咁然後如此類推做第二或者第3轉咯嚇。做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煮嗰個意粉噶啦。好啦，搞完之後咧，你就剩翻呢啲咁靚嘅湯咯喎。嗱，我咧就攞咗一半去做嗰個意粉嘅。嗱，而家煮緊嗰個兜咧就已經煲滾咗嘅蝦湯啦嚇，鮮茄蝦湯。嗱，呢個意粉咧有2個方法可以去做嘅，你可以用水嚇鹽水啦嚇，霎咗個意粉，跟住咧撈個湯去食冇問題啊，或者用個湯去煮個意粉，我咧就決定用個湯去煮個意粉，因為咧咁樣嘅味道咧係好味好多嘅。來吧，好，煲滾咗個湯啦，搞個意粉啦。你可以咧照翻嗰個意粉嘅包裝咧去整嘅。OK， 我咧想食爽啲，咁啊通常佢話8分鐘咧，我話6分鐘就 OK 噶啦。因為咧當你搞埋成啊，又擺埋出台啊，擺到落口嗰陣時咧，其實咧你煮少2分鐘咧係啱啱正嘅。Alright， 好，煮佢先。好啦，咁啊煮到咧剩翻1分鐘就 ready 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放我哋嘅蝦落去咯喎。哇，正啊！用呢一個鮮茄蝦湯咧去煮個意粉有咩好咧？除咗個味道好之外咧，嗰啲意粉嘅澱粉質咧就會落咗落個湯度。假如你中意飲嗰啲濃厚嘅湯底嘅話咧，呢一個方法咧就最啱啦。OK， 我哋咧等啲蝦咧熟晒之後咧就入得㗎啦。食得啦！哇，正啊！加咗啲葱，揼咗啲黑胡椒，然後就入得啦。哇！你睇個湯真係唔好講笑，哇，爽死！perfect 啊呢個，look at this，look at this， 食嘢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好好食啊！真係要用嗰個湯嚟煮嗰個意粉，因為咧佢啱啱好可以黐到喺啲意粉上面，
跟住咧你啜入去嗰陣時咧，啲湯就會跟埋意粉入埋你個嘴。Oh my god，perfect， 真係好食，一定跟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。最緊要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繼續呀！